Hi，爭啲講唔切添。好啦，10點鐘，聽到啊嗬，係嘛？10點鐘，今日唔會好長嘅 live 啦，係啦。咁就關於我哋年度嘅優惠啦，即係每年6月都係一個我哋唞暑嗱，廠咧就唞暑就會7月嘅。咁咧今年嘅優惠咧就係一如以往啦，就我哋網址嗱，網址啊唔係 Facebook 啊，網址買嗰個係220ml，即係我哋個 original 嘅配方咧，即係呢個啦，係啦，冇貼 label 嗰啲啦，係呢個啦。咁咧就係220ml嘅，咁就會有6折嘅。咁啊，然後咧就青春水就買1送1，每6個月都會做噶啦，買1送1，跟住就係青春水買1送1，買2送3，咁或者係洗面精華買1送1。好啦，咁今年咧點解我哋咧會早咗做咧嚇？早咗做呢個優惠咧，以往咧其實我哋通常6月尾或者6月第3個禮拜，通常6月第3、4個禮拜。咁今年咧點解我哋會早咗做咧？就係因為咧我哋嚟緊6月尾咧唞暑之前咧，會有一個超級重磅嘅係叫重磅法，好有份量嘅一個我哋去斑或者我哋叫做去黑色素啦，咁穩陣啲係啦。去黑色素嘅 product 啦，即係黑色素，例如係我哋去係即刻冇咗嗰個痘印，或者即係新嘅痘印啦，或者我哋即刻冇咗嗰個新嘅斑咁樣樣。咁我呢排咧都好努力咁樣等自己曬好串咁樣講，即係呢排好努力咁樣令到自己咧啲斑即係曬到少少斑，咁可以即刻俾你哋睇啦。咁嗰個係一個好 looking forward 嘅一個 product 嚟嘅，都係我可能 Easy Beauty 開咗10年，係啦，差唔多10年有多嘅時間，我哋其中一個最其中嘅 one of the powerful 嘅一個 product 嚟嘅。咁所以就我哋6月尾啦，因為點解而家唔出先咧？咁樣，因為佢係兩樣嘢 combine 一齊用嘅。咁而嗰兩樣嘢咧，都係其中一樣嘢咧，即係個秘密武器啦。我哋就叫做而家都仲係製作當中，點解要咁耐咧？咁當然我哋要精挑細選啦，我哋唔可以貿貿然咁樣求其排隊咁樣出嘅。咁我寧願佢係真係good timing 啦，同埋嗰個product 都提煉啦，甚至我哋配合1+2嘅時候咧，另外我哋啲嘢都要天衣無縫，因為一出嘅時候我哋都想你哋試到最好嘅效果，亦都係最經濟嘅實惠，亦都 make sure 你哋係會得心應手，隨時攞起手都用得嘅一個家用嘅產品咯。咁好啦，嗱好快咁講下呢啲你哋耳熟能詳嘅 product 啦。咁啊，首先就係嗱。我哋今次呢個優惠啦，因為好唔得閒啊，咁咧就變咗我哋就會係做5日嘅，講明係5日嘅優惠啦。5日個優惠就係呢個洗面精華，你哋都用慣噶啦，買1送1。咁青春水都用慣噶啦，我哋係真係唔可以冇青春水，一年365日。咁我買1送1或者買2送3嘅，係啦。咁你話喂，所有嘅呢啲 product 咧，其實我哋而家做嘅呢個 promotion 咧，個有效日期係咪就嚟過期嘅？唔會嘅，我哋所有嘢咧都係新鮮製造嘅。咁大約嗰個年期，今次我哋嘅 expiry date 例如係2029年4月，2029年4月，咁你哋可以好放心咁樣去尤其是青春水啦。咁其實我而家呢啲天氣咧，即係熱得好緊要。咁
我係日日都會用，我仲會去用好多添。咁同埋我夜晚咧係會用個壓縮面膜，就算我冇晒屋企冇晒粒粒面膜，有啲朋友就話我屋企冇晒粒粒面膜啦，咁點啊？咁我就用青春水嘅壓縮面膜㗎啦。係啊，我係必用嘅呢幾日。咁我盡量譬如譬如星期六日喺屋企啦，我就會早晚都敷一次。如果唔得閒，我起碼夜晚都敷一次。攰得滯啦，我寧願敷住佢瞓覺都冇問題嘅咁咯。咁當然成日都話敷完呢粒粒面膜、青春水面膜，你都要搽翻個 cream 嚟鎖翻水分咯。好啦，咁嗱講咗頭先嗰個啦。咁關於個 promotion 啦，咁而家所以我個青春水你哋都係make sure 你哋去到12月啦。咁有啲人話死啦，我去到10月嗰陣時咧就已經係冇用晒啦，咁點啊？咁冇辦法啦，真係，因為我哋其實每張單咧都要 submit 上去嘅，咁咯，咁所以就你哋變咗可能會 stock up 多少少咯，我會提議咁咯。咁洗面精華都係嘅，尤其是洗面精華，而家啲媽咪咧就中意同青春期嘅可能嘅 teenagers 嘅屋企嘅家人一齊用啦。我兩個仔都用嘅，唔用唔得㗎佢哋，因為佢話實在太方便同埋太好，同埋加上即係佢哋而家係男仔都好貪靚㗎嘛，係嘛？咁所以佢哋都係唔用唔得嘅。咁啦，好，所以就我。另外咧，好啦，講翻少少呢個，我有一個 price list 喺度嘅。咁咧就嗱，同時都會 upload 上去個 website，應該 upload 上去嗰個Facebook 度嘅呢個 price list，亦都會收到 WhatsApp 嘅 price list 嘅。咁你見到呢個 price list 咧係唔會有洗面精華同唔會有青春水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唔好喺度買啦，係咪？即係用嗰個 special offer 抵啲啊嘛。嗱，呢個 list 係呢個 list 嘅 product 最低，其他嗰啲 out of 呢個 list 啦，洗面精華、青春水就真係跟翻買一送一、買二送三會抵啲咯，好冇？如果你話哎呀我唔識啊，咁其實你只要 order 俾個 list 個同事咧，佢哋會幫你計到最抵嘅。好啦，青春水同埋洗面精華就唔可以儲分啦。但係呢個 list 嘅嘢咧，我一年幫你儲，會幫你哋儲一次大分嘅，係啦，大分積分。咁呢個 list 咧，你任何 order 嘅嘢咧，都會可以儲分嘅。好啦，咁啊講下邊個係大熱產品咯，每年重溫少少，一定係921呢個 Agelock 呢個。話用個仔用到咁少嘅剩翻，係呢個 Agelock。咁呢921咧原價係2000蚊，係百泰去紋嘅。咁而家咧折咗係1188，又可以儲分，係咪好抵？超抵呢個。咁樣另外咧，咁嗱，不如我講下呢啲平時咧，譬如你哋精華都有啦。咁如果譬如平時喺屋企碌機有咩好咧？921啦，即係頭先個去紋嗰個啦，跟住936啦，白杯水啦，碌機952都可以碌機，加上952有時候我出差或者哎呀同同事 share 房瞓，咁啊大支大嘢咁咧，跟住哎呀同事又攞嚟用，你都可以好慷慨地分享俾佢嘅。咁一個係個 sleeping mask 又得。咁你唔使都得嘅，咁你碌機又得啦。另外一個碌機都得咧，就係950呢個魚子，呢個係一個某大牌子一個 career career 個嗰個 serum 嚟嘅魚子嘅精華，某大牌子嘅魚子精華就係呢個配方啦。好啦，咁另外碌機亦都可以嗱，記住碌機。重複一次，921、936白杯水、950魚子、952個 sleeping mask 啦 ，Aqua Power of Mask， 咁同埋呢個924，呢個嘅係羊胎精華咁咯，呢啲都係碌機嘅，唔使洗嘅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仲有，如果你哋錯過咗上次嘅防曬咧，咁你哋今次都有6折，980蚊6折之後咧
係588蚊，都大價，又可以儲分。即係呢個係我手上呢個防曬 SPF 50 PA 4個加，咁另外有個防曬精華 SPF 34 PA 3個加。好啦，咁如果另外就係 body 啦，嗰個 body scrub 啦，919，哇，超級大嚿嗰嚿嘢又係550蚊。嗱，其實我10年冇交過價，1蚊都冇交到，550蚊折咗係330咋，好大嚿，好似成300 ml 啊！我係啊，好耐300 ml 好大嚿嘅，咁所以就嗰個可以 body scrub 啦，即係如果你哋唔捨得用樹皮收埋嘅話咧，咁就用呢個做 body scrub 啦。大朋友、小朋友都啱用。好啦，咁有人問咧，已經好急不及待問啦，小朋友啱咩咧？嗱，譬如小朋友，我係指2歲以上，或者佢哋而家譬如出去夏天佢哋會曬啦，啲戶外活動啦，翻嚟咧曬到紅卜卜。其實啦，屋企夏天咧，夏天係一定要有小朋友曬完紅卜卜。咁有啲咩幫到佢即刻降紅，令到佢哋啲皮膚唔會話曬傷，或者我哋有一個愈合咧，就係呢支927啦。係啦，呢一支927啦。咁呢支927咧，我仔去遊船河咧，翻嚟咧，哇，紅卜卜成個關公咁。咁同埋佢好驚甩皮啊，因為甩皮好痛啦。咁咧佢咧就呢隻成支差唔多咧，大範圍厚敷成個膊頭。咁佢就隔咗可能2-3個鐘啦，佢就話哇好舒服喎。咁佢係唔會點甩皮噶，係啊，所以佢就唔會令到啲皮膚，即係譬如你灼傷咗啦，佢係令到啲皮膚 calm 嘅即刻。同埋佢如果你係敏感，佢都厚敷。咁所以如果有陣時小朋友咧，我哋最驚佢咧，尤其是小學啊，嗰啲小學生咧，佢哋出去曬完之後咧，我最怕佢哋就有汗斑，因為其實汗斑咧，小朋友汗斑就好弊嘅，因為汗斑咧，你去到大個，其實佢一漏喺塊面度係唔會走嘅啲汗斑。咁啊，汗斑尤其是女仔人家，如果譬如細個有汗斑，咁大個係好難搞嘅。就算你美容院咧，你去打 laser 咧，都好難打得走嘅。咁所以汗斑點處理咧？汗斑就係你記住，翻到屋企媽咪，你點都要咧幫佢敷。譬如你有青春水，即時有青春水就幫佢拍啦。如果冇咧，你就即刻幫佢翻去敷呢個927，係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防止嗰啲汗斑，係啊，汗斑真係好難搞嘅。咁所以就或者你最好就佢肯敷 mask 咁嘅 mask 咯。你好似你見住，譬如好似見到啲人咧有火警咧，佢哋燒傷啦。咁你見到消防員咧，或者啲救護員救佢哋嘅時候，都會俾份 mask 佢哋嘅。咁其實嗰個作用就係咁。咁所以青春水個壓縮面膜係好好嘅。咁佢可以令到嗰啲即係我哋叫黑色素，或者你如果皮膚受咗傷，佢會幫你愈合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就小朋友啦，可以用舊。如果你話佢都係中意 face cream，都會用 face cream，尤其是啲男人喺屋企啦，咁佢哋好中意用 C60嘅。男人都好貪靚，咁佢中意用 C60啦。咁同埋都好中意用910嘅，呢個佢哋叫做一啲好唔會係好滋潤嘅 cream 啦，因為佢哋小朋友唔中意搽咁多嘢，男人都唔中意搽咁多嘢，但係又覺得塊面乾，咁所以佢哋係比較中意910同 C60嘅。你話咁識嘆，咁有啲人都好譬如好似屋企嘅大人小朋友，佢哋有啲人都好中意用959，我哋叫做去黃嘅一個精華。比較我哋叫做爽身啲咯。咁你話嚇，咁你之前嗰啲愛俾你睇 EXO 咁點啊？留翻俾自己用，係咪好嘢？梗係留翻俾自己用。咁除非你冇所謂啊，譬如有啲工人姐姐佢都會問僱主攞有乜嘢搽嘅。咁佢哋有陣時都會可能俾個959或者一個950佢哋咯。好啦，咁就嗱，如果家人咧，
佢喺外地，好似英國啊、加拿大、澳洲，佢哋嗰啲天氣比較凍啦。佢哋開暖氣，因為而家你哋通常會買到1年嘅貨啦，咁你哋就可以，佢哋通常都會嗌959做呢個嘅比較潤身啲嘅精華啦。咁同埋925啦，即係我哋叫做燕窩一個 bright cream， 係啦，就係一個燕窩滋潤乳霜。咁呢個叫 bright cream 啦。咁 bright cream 咧，佢就相宜啦。而家你980蚊，折咗係588，仲可以儲分。咁 bright cream 咧，佢咧記得佢係可以敷塊面嘅，敷完之後你又可以抹一抹，用暖嘅可能毛巾抹一抹佢，跟住你可以拍翻精華食。咁或者你可以就咁搽都得嘅。咁呢啲都係比較相宜嘅產品咯。咁所以 overall 如果係啦，個 expiry day 2029年4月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話老人家我哋都譬如佢出街啊，咁我哋都想幫佢搽翻啲。其實老人家好中意用959嘅，佢哋即係嗰個叫做去黃嗰個咯，係啦。咁讓佢哋搽個防曬 L957，或者佢哋夜晚咧係中意用939八杯水啊，936係啦，八杯水咁啦。或者佢哋搽嗱，你話亦都有啲老人家咧好阿太啦，上一年嘅佢哋好中意用 C60嘅都。咁 C60點解咧？佢哋可以搽埋指甲，譬如我用搽埋指甲，因為佢會嗰啲倒刺指甲嗰啲倒刺，佢會去防生嘅。咁所以呢啲都係推介嘅。好啦，超級敏感肌嘅人，超級敏感肌嘅人咧，最 mild 就係呢一個洗面奶。呢個洗面奶嗱，記住洗面奶同洗面精華係唔同嘅。雖然兩個都係用蜂王漿，咁但係呢個洗面奶就更加超低品咯。但我又唔可以擺到好多嘢落去，唔好似洗面精華咁咧，唔會好似洗面精華係奶白色嘅。見到嗱，呢個係洗面精華啦，呢個洗面奶啦，你見到咧呢個透少少嘅透明嘅，因為呢個係有精華啊嘛。咁呢個洗面奶啊嘛，你見呢個咧就實嘅白色咯，係啊咁咯。咁所以就唔好覺得差唔多，係唔同，價錢都唔同。咁啊，洗面奶都好抵嘅。咁有好多媽咪都係買俾啲青春期嘅teenagers 嘅仔女啦。因為洗面奶咧，佢就係480蚊，折咗係288啫，咁大支。咁而佢角質啫喱都係啲男仔好中意，尤其是踢完波佢好中意用。咁又係480蚊，折咗288。嗱，記住呢個價錢啦，我係好似有 Easy Beauty 到而家從來冇加過價，1蚊都冇加到，犀利，我都覺得犀利。好啦，咁呢個咧5日嘅優惠咧就係到6號，即係星期5就完啦。因為跟住我哋出貨咧，你預係10號咯，我係預計10號可以陸續出貨嘅。咁但係記住啦，如果你話你想去 website 訂，冇問題嘅。website 你輸入翻，俾錢嗰陣時輸入翻個優惠碼咧，就係 EXP2026，係啦。我哋一陣間同時都會擺上個 Facebook 嗰度嘅 EXP2026。咁但係留意啦，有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喺外國要寄去外國咧，咁你都記住佢有個 minimum 嘅，係啦，你要 reach 到嗰個 minimum 咯。因為油費我哋都冇特別去 adjust 個 minimum 啊，因為而家嗰個燃油附加費好貴。但係如果你哋係揀寄青春水咧，咁就有個問題啦，即係寄青春水，因為而家個燃油附加費好貴啊。係啊，即係好多個航空公司或者我哋去到 FedEx 啊、DHL， 佢哋都唔會收啊。就算我哋肯俾錢，佢都唔會收，因為佢哋唔會有一啲所有水啊 liquid 嘅嘢咧，佢哋係會嗰個關口會停喺度，然後要特別報關，
咁佢哋連停呢個等呢個動作佢哋都唔想，因為會徵收個燃油附加費，咁變咗係白做咯佢哋。咁所以就如果你哋要 order 青春水咧，就可能即係要寄去外國，就可能要朋友幫手帶翻去俾你哋啦。如果唔係，如果你哋肯等咧，就要寄選啦。寄選就冇問題。如果你選擇寄選嘅時候咧，大約3個月到咯，我哋都會幫你做個高溫處理嘅。高溫處理嘅時候咧，咁你會見到呢一支青春水嘅底部咧，我哋會點一點綠色嘅，即係我哋叫腳板底啦。個腳板都會點一點綠色，即係話已經經過高溫處理，咁係俾廠房啲我哋嘅路嘅工人佢哋去做記認咯。咁所以，但係你話精華得唔得啊？精華寄到㗎，可以 FedEx 㗎。我哋暫時都係用 FedEx 或者郵局咯。好啦。好啊，跟住第二個 topic， 今日都唔會咁長嘅 live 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講體重管理嘅。嗱，體重管理啦，我人生咧由幾多歲開始減肥咧？27歲開始，唔係應該係25歲開始減肥，係啦，25歲。咁我嗰陣時就生咗第一個 BB， 25歲。咁啊25歲去減肥啦，我嗰陣時係重咗差10磅，跟住咧就睇營養師啦。其實我營養師係睇過啦，營養師睇過，我亦都學咗個理論啦。跟住加上二少Adam 出世啦，因為佢要啲 special diet 啊、腎啊、肝啊所有嘢啦，咁我又去讀營養學啦。咁所以我對於咁你去睇營養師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咧我睇過幾次啊，俾我都一嚿錢出嚟嘅。咁營養師咯就你會寫咗個清單啊，即係佢會有張簿仔，然後咧你每餐食咩你都要寫低幾多份菜幾多乜。咁我營養師睇過啦。嗱，第一次我係成功嘅，係啦，成功我嘅可能當年20零歲25歲，我係3個月咧還翻晒70磅俾阿營養師嘅，係咪好成功啊？但係當我咧生完第二個再睇營養師就唔得咯，係啊，唔知點解唔得啦。第一可能係冇呢個動力啦，懶惰啦。跟住我第3次再睇營養師啦，嗰陣時咧真係唔想煮啊嘛。咁我變咗咧營養師咧都比較出名嘅嚇，因為 search 咧嗰幾間啦。咁樣20幾年前營養師咧都係1兩間嘅啫。咁咧，跟住佢哋就有一啲代餐嘅，即好似一啲太空餐咁樣，你就好似嗰啲咖喱咧，日本嗰啲咖喱湯包，咪一包擺落去再熱佢都有嘅。我攞埋一紮翻屋企，初頭都得嘅，咁之後咧就唔得啦，因為咧食蒟蒻麵啊嗰啲，我唔知得係啊，跟住就唔成功，但係錢就使咗好多錢啦。咁啊，第二次我減肥咧，就係好似大約6年前都同你哋分享啦。咁我就加每成個月咧就唔食澱粉，1個月唔食澱粉，跟住1個月咧又食翻啲，而嗰啲澱粉咧淨係星期淨係朝頭早同晏晝食嘅啫，係啦。跟住夜晚係一啲澱粉都唔食，淨係食菜，跟住做好多運動嘅。好啦，咁6年之後咧，你見到咧。都4年到啦，你就見到就慢慢咁啊長翻咯喎。咁咧就頭髮咧，即係我身邊都有啲朋友就一齊做呢個 program 啦。我確實嗰陣時我記得係減咗26磅嘅，係啊，係好似半年4個月減咗26磅咁上下咯，定30磅到啦，let's say 打個折。咁跟住我就到，但係嗰陣時都我朋友就有甩好多頭髮㗎。我咧就好在就唔係賣廣告，就唔係好誇張咯，因為我有用緊我哋 Easy Beauty 咪有出頭髮碌嗰個嘢嘅，我日日都好勤力用啊嗰個，咁變咗就冇乜太大甩頭髮啦，變咗啲髮量都仲係好好，咁但係我朋友就已經係甩頭髮甩得都幾嚴重啦，其實佢咁佢就放棄咗啦，係因為令到自己唔開心去放10幾磅嘅時候，佢就放棄咗啦。咁好似你見到我哋4年都會係嘛，3年都反彈，我諗反彈，跟住我就用一個極端嘅方法，比較極端嘅方法就係呢個叫做飲果汁，係飲果汁挨餓齋飲果汁，咁呢嗰個都好犀利嘅。
我記得嗰陣時係唔知一個月我都瘦咗成20磅，係啊，跟住大家又見到係點啊？前幾個月見到又將係反彈翻去咧，你直頭未減肥之前啊，再加多10幾磅俾佢，哇！嗰個反差實在太大。咁我今次係點咧？我又覺得我今次又食澱粉咯，我日日都要食澱粉㗎。咁你話，唉，使唔使捱肚餓？我又冇捱肚餓喎。係啊，咁我今次係點咧？咁我因為耳疾咧，我就係去睇中醫啦。咁啊，中醫院度針灸啦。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就同個醫師講啦，就話：哎呀，我咁。咁佢就話：我瞓覺瞓得差，代謝差啦，瞓覺瞓得差啦。加上呢個耳疾令到我好困擾啦，咁啊就代謝差。咁啊佢話我入邊咧好多水，全部都係水。我點解咁多水咧？佢話你又肝火旺，因為咧個瞓覺瞓得差，咁佢哋就好多水水喺入邊儲住啦。佢話你咧其實咧就要首先去咗濕先，去濕係啦，去濕。跟住咧佢話你個人鬆咧，佢叫我信佢要去濕，咁我就會開始就會有我直頭。行路我都覺得攰啊，咁樣咯。咁所以你見到譬如我今日呢個狀態咧，咁我又冇化妝啦，皮膚即係我覺得精神咗好多嘅個人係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所有嘢都係用一個去濕茶開始嘅，大約係6個禮拜前度啦。咁啊，醫師咧就俾咗1個禮拜嘅去濕茶。佢話其實呢去濕茶我係咪平時都可以煲？可以煲。其實我不嬲都教人哋嘅，運寧白術白芍啊，或者你中意啦，喺中醫即係喺嗰啲藥材鋪執嗰啲去濕茶，所有人都係因為好濕滯，咁咧就所有嘢都係瓜能藤能瓜咁樣。咁我發現飲咗一個就飲咗去濕茶之後咧，係啊，佢叫我喺藥材鋪執都得噶啦。去濕茶之後咧，哇，勁去廁所啊，係勁去小便啊，我係。咁啊，勁去小便啦，咁跟住我就開始就瞓得好啲，係啦，咁同埋我哋亦都有啲醫生朋友介紹我食維他命 B 集啦，咁係朝頭早食嘅維他命 B 集，因為點解咧？維他命 B 集咧會令到個人好精神嘅，咁所以就唔 recommend 係夜晚食咯，係啊，咁我就朝頭早食維他命 B 集，我就戒晒飲咖啡。唔飲茶，淨係飲水啫，淨係飲水。咁我就聽話啦。咁我就所有嘢都係由嗰一劑去濕茶開始。咁我就排咗1個禮拜。其實佢就叫我就上磅啦。哇！其實我頭嗰個我諗1個禮拜，其實我都輕咗 K， 因為頭嗰3日到啦。其實大約1.5 K 全部都係水嚟嘅，全部都係水，真係好誇張。跟住就開始咧，就好多宿便啦，即係腸胃有好多氣啦、宿便啊咁樣排。咁啊，但係咧個胃咧就開始啟動咗，即係好似係佘詩曼之前講嘅，點樣去食極都唔肥，就開始啟動咗咧，唔係好想食嘢嗰個機制。點樣去啟動咧？其實咧就係你每一餐之前都飲一大杯水。你最好唔好凍水啦，即係唔好凍飲，唔好加冰嗰啲咯。你溫室水都 OK，咁最好暖暖地啦。一大杯你大約300ml至500ml嘅水，咁你每一餐食嘢之前都飲呢杯水。咁你話湯計唔計？湯唔計，茶都唔計，咖啡都唔計，因為你咖啡唔會飲到300ml同500ml，刮咁樣啦。嗱，300ml 500ml 到大約幾多啦？我呢支係1列。大約呢度嘅一半咯。你話飲唔到500ml得唔得？你話飲300ml咯。咁咧其實咧，佢每一餐咧，我都係佢叫我飲呢個水啦。大約我飲每一餐都係。咁其實咧，我話哇，你飲完唔係好飽。其實飲完之後咧，佢係會令到你個代謝即刻上升，令到你個每一餐之後食嘅嘢咧，譬如我今餐食嘅嘢。個血糖，因為原來一個人咧，佢我都覺得好 make sense 嘅。佢如果你譬如點樣去增加咧？
體重會增加咧，飲淡水咧，其實你個血糖係咁樣好 fluctuate 啊，每一餐都好 fluctuate。咁所以我之前咧唔知點解食完夜飯之後好鬼死眼瞓，但係而家咧係唔會眼瞓嘅，我好鬼死精神喎。咁咧我飲完水之後咧，咁你就開始食菜先啦，跟住食肉啦，但係每一餐都最好有澱粉咯。係啊，有澱粉食㗎。咁但係澱粉係咩啊？你最好食飯咯。係啊，我就戒咗，即係麵包就少啲咯。我哋叫做精緻澱粉就最好唔好啦。咁圓形澱粉。咁但係因為我嗰陣時亦學營養學咧，記住咧 ，potato 即係我咩薯仔 ，pumpkin 嗰個南瓜同埋粟米咧嘅 sweet potato 咧。其實我哋都叫我係 count 佢做 carbs 嘅，我就唔會 count 佢做蔬菜嘅。咁呢個其實我20幾歲讀營養學嗰陣時我已經知嘅。咁所以但係咁所以就同埋最好就食一啲葉嘅，譬如菜心，食個菌定係食個葉啦。我係會揀個葉嚟食嘅，不嬲都，因為個葉咧個纖維好多，個菌係水分多嘅啫。咁所以我係會揀綠色嘅菜。即係葉嘅菜咯，但係好似我今日咧，我就剩咗有啲茄子，我咪茄子加嗰個carrot 嗰個甘筍，咁我都當係菜噶啦，咁譬如你食咗菜先，跟住咪肉，跟住就最後尾其實你先至食飯咯，係啊，咁其實我每餐個 pattern 都係咁，咁咧我就開始咧。頭嗰2個禮拜其實都已經輕咗2 kg 噶啦，我已經係咪即刻好 encouraging， 好奇妙噶。咁但係每一日咧，我都係飲足夠嘅水，飲足夠嘅水係好緊要。大約我係飲2 lit 嘅水，你盡量都唔好俾自己少於1.8 lit 咯。係啊，即係其實買呢啲樽咧最好嘅。你去到 office 去到一半啊，仲有咁大支未飲？咁你每日要飲2支呢啲咯，咁咯。咁另外做運動使唔使嘅？其實咧我就冇乜做運動嘅，係啦。咁啊醫生朋友咧都叫我咧，即係唔係中意啊？另外權威嘅醫生朋友，佢就話其實唔使跑㗎。我話我好憎跑步嘅，同埋好唔中意做運動。佢唔使跑㗎，其實行路就得㗎啦，快少少行路就得㗎，即係好似趕住追巴士行。趕追地鐵咁樣快行就得㗎啦，係唔使跑嘅咁咯。咁我覺得，因為跑，佢話跑係仲傷膝頭哥啦，同埋你個人會冇動力嘅。咁我就行咯，快行咯。咁我快行2-3個禮拜，即係其實1個禮拜可能快行4日到咯。而家 so far，咁咧就今日上網就跌咗total 4K 幾咯，即係9磅咯，瘦咗9磅。咁6個禮拜瘦咗9磅，我覺得好 encouraging， 係咪好開心？咁我覺得自己有翻自信又開心啲咯，咁咯。咁你見到係咁啊就即係 jawline 出咗嚟，同埋嗰個水腫少咗好多咯。好啦，咁你記住水一定要去飲2 lit。同埋即係最好戒咗茶啦，咖啡啦，咖啡係其中一個致命傷啦。佢話即係一個人肥嘅致命傷啦。咁所以我就平時都冇好嘅奶，我本身就唔係好食一啲 dairy product 嘅嘢，即係譬如 cheese 啊、yogurt 啊、奶我都好少，即係我本身唔係好中意食呢啲嘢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所以就嚟緊咁同埋早少少瞓咯，因為其實佢最主要咧，佢飲水咧，你排去濕咧，嗰個原理咧就係令到你 reboot 咗你身體嗰個 reboot 咗你個 hard disk 啊，係變咗好似reboot 咗之後咧，你啟動咗之後咧。其實點會叫做啟動咗？你會點會 feel 到自己啟動咧？其實你會係咁去廁所嘅。你話你飲咁大壺水，你梗係咁去廁所，但係佢真係咁去廁所喎。問題係好得意佢，當你知道自己係咁去廁小便啦，跟住啲宿便開始排咧，你就知道你嗰個
電腦模式開始 reboot 緊，咁你就覺得正咁咯，係啊，咁你就可以慢慢你就會食細咗個胃啦。我而家佢好似我夜晚今晚食咩咧？lasagna 係啦，我今晚食 lasagna，咁 lasagna 咧咪有澱粉咯，咁我咪有個菜，跟住 lasagna 食咗個面頭嗰啲肉同個菜，最後尾先撩嗰個 pasta 嚟食咯。係啊，就係咁咯。咁同埋我頭髮，我到而家，譬如你話6個禮拜4K 9磅，其實都快，好快喎。咁會唔會啲頭髮少咗咧？咁你見我，你睇下呢個髮量，我都覺得仲好 OK 喎，因為我用嗰個 hair treatment 係啊 Premium hair treatment 嗰支嘢咯，我日日都有用。你見嗰個髮量都仲好 OK 啊，我係啊，咁嗰個就 keep 住用咯。咁所以如果你哋想都可以，大家好輕易咁樣做呢件事。咁同埋呢個佢 suppose 咧，呢個計劃係唔會叫做反彈嘅，係啊，因為你嗰個其實個腦有記憶嘅，係啊，佢中西醫咁同我講，腦係會有記憶。咁我一啟動咗之後咧，咁個腦係會有記憶。佢會記住你呢個模式係最適合你，咁就最好啦。因為大家見到我之前咧，如果你睇翻之前啲直播啊，喺 YouTube 查法，你睇到好腫啊塊面，係啊，咁我今日咧就冇咁腫咯，我覺得 happy 咯，係啊，咁我呢個我會繼續做嘅，咁我會 keep 住 update 你哋啦。咁希望7月我去英國，即係廠房唞暑啦，我就去英國。去我細仔佢個大學畢業嘅典禮，咁我會希望再瘦多幾 K 就好咯，咁樣咯。咁同埋趁住而家咧就冇即係天氣比較冇話打風落雨咁，我盡量夜晚都會出去快行喺個球場度行咁樣咯，好冇？咁如果有咩大家都可以 WhatsApp 問下我㗎，係啊，我都 happy share。同大家，因為如果你話油份嗰啲咧，嗱確實咧，你當你啟動到個機制之後咧，其實你係對煎炸嘢冇乜興趣，唔知點解。因為我其實好中意食麥當勞嘅嗰炸雞翼，但係有真係冇乜興趣啊。係啊，同埋對於好鹹嗰啲嘢咧，我好中意食淡仔，我中意食南記。而家唔知點解冇乜，同埋好快飽咯。係啊，咁係好嘅，等個胃食細翻少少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試下啊，同埋有一樣係切記就係飲酒咯。係，我本身就滴酒不沾嘅個人係啊，咁所以佢話呢樣嘢咧，中西醫都話呢個都係超級大忌，咖啡因同埋酒。如果你戒唔到呢樣嘢咧，你點都好難減到肥嘅，除非你淨係成日都淨係飲咖啡或者酒咯。係啊，因為酒會令到你之前譬如我2個禮拜前開始 reboot 咗咧，酒咧佢會即刻令到佢 shut down 嘅，佢唔會識得 reboot 嘅，要一個好長嘅時間咯，咁樣咯，好冇？好啦，咁就同埋 cigarette 啦，即係嗰個嗰啲叫咩？食煙係啦，呢幾樣嘢咯，最緊要飲足夠水分，同埋瞓咯，係啦，瞓咯，係啊，瞓得好啲咁樣咯。記住涼啲水，首先唔係記住，首先重溫去濕先，我哋濕仔去咗濕先，執劑去濕茶飲2次，跟住就一日飲2啲水，起碼2啲水，跟住就每一餐飯，就算你食 tea 啊，或者我一日食4餐嘅喎，有 afternoon tea， 食之前都係飲半杯。300 ml 或者500 ml 嘅暖水落肚先，因為係貨你之後，除咗你飽肚感之後咧，佢去貨你個血糖穩定，唔會突然間泵，咁你就唔會點肥㗎啦。之後食嗰啲唔會點肥，呢個好緊要。第4，食嘢嗰陣時係以菜先、肉先，跟住就澱粉，咁係最後咯，好冇？好啦，咁我會 keep 住話俾大家聽，我嚟緊個體重管理係幾多啦？咁我而家係6個禮拜，我減咗9磅，係啊，
好冇？咁啊，今日個 live 到呢度啦。嗱，記住今日講太多，唔係太長，因為咩體重管理啊，大家都好需要。咁啊你記住呢個咧就係6月1到5號就截止㗎啦，好冇？嗱，另外一樣嘢你要記住，另外想你哋睇住我，睇住我，咁咧就係嗱，我一路瘦嘅時候，塊面有冇耷咧？有啲人咧減肥咧，佢塊面會耷，咁我咧有冇冧咧？係啦，因為我一路都有就咁用 Easy Beauty 嘅嘢啦，你見個 collagen 都仲係好好啊，即係冇話皮膚好揼啊、巢啊咁樣咯，係啊，就係咁啦，好冇？咁啊，今日個 live 到呢度啦，我哋過幾日有機會再開 live 同大家傾偈，拜拜。